點解你杯水有篤痰嘅？吓？白色睇過唾液。白色啊，白色未必痰嚟嘅喎。白色你做咗啲咩啊？白色係你喺佢哇，佢接受唔到喎。哇！好鬼佢去咗換水啊觀眾都唔覺意透露咗佢平時飲開啲咩。佢平時換咗杯水啦嘛。佢平時飲開蒸餾水。係啊，佢蒸餾水，你飲開蒸，所以白白地啊，清澈啲。蒸餾水啊。係蒸餾水。哦，OK。我有 friend 講話好嚴重喎！如果係咁，蒸餾。我有 friend 講話，我流精。我有 friend 講話，你哋有時聽你哋呢啲咁樣嘅，你講好多次踩界黃色嘢好尷尬。即係我喺度同佢反映一下先。咁係咪唔可以講？唔係唔可以講嘅，唔可以講嘅，係會少咗一位聽眾。有位聽眾咁樣反映啦。咁好 friend 有冇繼續聽先？係有冇繼續聽先？我懷疑再係咁，佢唔聽。你咁男定女㗎？你個 friend？男啊男。哦。係啊。係咪阿邦啊？好似爆。Hello 邦，我未見過你，因為我少睇 show。咩幫啊？佢咩幫啊？南亦幫啊！咁啊，開始啊！好耐冇 podcast 啊，又開始。哇！好耐啊，真係。一年一度啊，一年一度。講下年尾啊，一定要整翻劑。向全世界人民問好，係咪嗰句？係啊係啊！嗰個選舉，澳門選舉，你都跟得好貼喎啲時事。好貼㗎，好貼喎，都黐住㗎，黐住喎，真係跟到真係好似賴咗屎嗰種黐住條底褲嗰種黐。好啦，入正題啦，我哋不如講下，我講先啦，係。好啊。我嗰好細翳啊，我都好細翳喎。係咩？咁靠你啦。我係。我其實估緊你個名㗎，今日你睇下講唔講得中？有名。睇下我個名。唔係你，佢平時會食下字啊嘛，今日係乜乜乜嘅牙輝。但係你即刻估到咩？我都未講個故事。我就係估緊你講乜嘢會，跟住亦都估埋你個名，因為我最近睇《細方者》咧，我喺度估人哋個預判。24小時預判人哋咩？唔係我。你係咩啊？我想分享一段沖不走嘅回憶嘅阿輝。哦，真係估唔到。我係呢排因為睇動漫而不斷睇動漫啊，而不斷去留意一啲科技頻道啊。其實老高嗰啲叫咩頻道啊？科普頻道。佢都唔科普噶啦，佢天花龍鳳㗎。講故事添，但係佢我 focus 咗喺科普嗰方面。佢有其實佢都冇乜科普添㗎啦。有越講越誇喎。有啲睇比例啦，個科普性質係比起故事就低啲咯。但係佢唔係冇 update 啦咩？佢要照顧隻狗啊。唔係狗仔好似過咗身啊，壓力氣。嗰啲5條5俾人 cut 一半，仲使唔使 Doctor Stone 啊？轉頭講，你要補充翻。Doctor Stone 唔係 Doctor Stone 呢個真係飛住睇啊！呢啲我唔係好想講啊。Doctor Stone 我就係最近又有篤又有一篤啊！嚇，唔係應該係嗰啲水沖嚟令到佢有。好啦，安慰下自己得㗎啦，我明㗎。係啊，安慰下自己啊！頭先佢出去30秒啫喎，就有一度。唔係啊，佢嗰啲陳年古蹟啊。佢嗰隻杯本身嗰啲蒸餾水流咗喺度，佢唔使佢就會停住咗㗎啦嘛。係張住咁樣。呢隻杯都唔係飲其他嘢。冇話你飲其他，唔係啊，唔一定用嚟飲㗎嘛個杯係咪先？用嚟儲都得㗎嘛。我係最近個朵叫做千里目嘅牙木啊。及女啊，千里目嗰啲，我就沖不走嘅回憶啊！佢及得好明顯嘅，佢成個頭。唔係你啲 podcast 唔好講呢啲。沖不走嘅回憶咧，就係呢個回憶好痛苦啊！真係沖不走，到而家都沖不走。我一日翻到屋企，跟住我同我阿媽住啊，跟住咁通常我翻到屋企咧已經瞓咗噶啦佢，咁我翻到去今日當然係沖涼啦，咁啊。當我打開個馬桶個蓋冚住我，因為每次去完廁所佢都會冚埋。咁打開個蓋咧，我見到有碌手臂咁粗嘅糞便喺個馬桶度，跟住我就哇正啊咁樣，咁我就喺個窿嗰度塞住去唔到。係啊，
即係沖到沖唔晒，冇紙巾㗎，太大紙巾好乾淨，好新鮮，好健康，係啊！我開頭以為係貓屎嚟嘅添，跟住咁大隻貓，我咪即刻，我已經係嗰啲扮喺度即刻冚翻埋，跟住心諗，唉，即刻撳啦，即刻沖啦！跟住如是者沖完啦，啲聲冇咗，跟住再見，哇，仲出咗喺度 say 緊 hi，就嚟出晒，佢依然係喺嗰度啊！跟住如是者我就2-3次啊，如是者係咁沖，跟住佢就棘住咗喺度啊！跟住佢有冇越嚟越入先，越嚟越落，定係都喺嗰個位？佢有落咗少少嘅，佢有落少少，但有時候褪翻出嚟，好似有生命力咁樣。同你抗衡喎。係啊，佢唔滿意你。係啊，跟住我拗晒頭，點算好咧？唔通用手懟落去咩？咁樣跟住其實唔係，其實好簡單嘅啫。最後我就揾咗碌，原來廁所收埋咗碌棍嘅。搞屎棍唔通呢條就真係搞屎棍。係啊，佢收得好埋嘅，跟住我咪攞碌棍篤佢咯，篤爛佢。跟住一篤散開喎，即係冇婆搞湯咁樣。唔使噶，我唔想搞到佢成碌棍都係啊，所以我就輕輕咁樣用嗰啲對準力學角度咁樣一篤，盡量唔好篤散佢，就篤入去咁樣咯。但係都係最後散咗嘅。即係篤痔瘡咁樣。推翻。唔知你篤痔瘡係點啦？呢啲嘢冇人想知喎，你關於你嗰啲係啦。咁啊散咗，然後最後係成功沖到嘅，但係嗰個畫面咧係非常之震撼同埋深刻，即係令到我個回憶係沖不走咯。估唔到一嚿屎沖唔走都可以啊！我開頭以為佢係食字㗎，有碗麵跟住不走啲沖嗰啲回憶咧。哦，我以為你好興，因為我以為佢講完篤完嚿屎落之後係有一個回憶係以往嘅往事。我哋就係呢段回憶咯，就係呢段回憶，唔使咁多層嘅，咁小故事啊嘛。但係呢個好深刻啊，因為都成個月我都仲記得啊。當然嗰陣時嗰個對於舊屎嘅反思係比較多啲啦，而家就逐漸減退啦。舊屎啊！嗰陣時我回想翻嗰陣時反思就係我會諗緊，哇！我阿媽好辛苦啊，真係養大幾勁，幾健康喎，咁樣咁犀利嘅咁樣咯。真係你有冇同佢講翻啊？我冇同佢講翻啊，佢瞓咗啦。第二日我都冇醒起，冇醒起，但係你又有回憶，有醒起，但係記咗成個月。咁條回憶係間唔中湧現翻，即係間唔時啊，掛住嚿屎，就好似有屎咁樣咯，沖落去又上翻嚟咁樣，間唔中。即係彷彿有生命，如果你要我分享多啲更加有深度嘅故事，就係關於呢個嘢咧。其實我好耐之前睇過有篇文咧，分享有冇啲屋企嘅奇怪文化嘅。咁咧係一篇外國嘅文章咧，就係話佢家族咧，個基因好勁嘅，屙啲屎永遠都係燈柱咁粗咁樣啦。有啲過分咯，燈柱咪誇張咗啦。總之好勁啦。總之加上外國有啲廁所其實冇香港水壓好低嘅，所以咧你一大嚿啲咧，佢沖唔走噶啦。咁咧佢哋咧佢個習俗咧，佢哋屋企就會有把切屎刀嘅，即係剪腸粉咁樣。shit knife 啊，解開一小粒，即係菜刀咁樣啊。shit knife。咁點啊？即係要兩個人噶咯，屙屎嘅時候，唔使乜一落咗嚟，佢咪掛喺自己切刀嘛？呢個咪刀上面嗰啲。係啊，即係佢落緊嚟，死啦！好核突啦！食緊飯唔好聽啊，大家而家先講。唔割你就沖唔到，你一定要有條喺下邊 stand by。唔係啊，佢就係嗰把刀屙完自己做手尾咯，即係咪拎把刀界開一行咁樣。即係壽司師傅，一刀刀切開咁樣咯，咁就令到佢沖走。好想寄宿1個禮拜體驗下呢種，但係要佢哋嘅基因先至有咁大嚿屎啊！如果你當下冇個碌棍，你會點解決咧？我突然間扮睇唔到，冚住佢算。唔係，但係都唔得㗎，我都要去廁所噶嘛。如果冇碌棍啊，我諗下先。手指咯。
我有諗過攞筷子，人棍用完就抌噶啦筷子。我係試過用膠袋笠住隻手咯。我啱醒起，我係攬貓屎，我沖唔走啊，好大嚿，佢連埋啲貓砂黐住咗，有一嚿好固體棘咗喺度咧。我最後冇辦法就攞個膠袋笠住隻手。即係你冇棍攞翻出嚟，冇搞屎棍，冇搞屎棍，即係人畜有別。貓屎當堂冇咁核突喎。係喎，即係人屎核突啲，即係人真係犯賤啲喎。係嘛？貓會冇，但係點解你廁所會有碌棍？有咩用嘅碌棍？我唔知有咩用喎，死啦！本身係做咩咧？碌棍，跟住第二日翻去你嗰個係棍問我阿媽，定係廁所刷啊？棍嚟嘅，真係一碌棍。點解冇咩 size 㗎？透明㗎，透明一碌。半米長啦，琴晚好似睇過你，半米至1米長啊，透明半米至1米長，跟住係咯，死啦，我唔知喎，跟住翻去問，嗰碌用嚟整麵粉㗎，碌麵團。琴晚食嗰啲湯圓咪就係咁整㗎咯。我覺得比嚿屎你更需要問你阿媽，呢碌棍係有咩用喎？如果唔會啊，嗰碌棍應該就係用嚟搞屎棍嘅，我相信。我真係未聽過屋企人會用。使唔使影俾你睇啊？翻去可以嘅，俾你都洗乾淨㗎啦，冇問題。洗乾淨，但係佢長日都有啲啡跡喺度。沖乾淨。即係會捽嘅，揾嘢散。會唔會攞嘢散啊？唔係平時阿邦佢自己做畫面，佢自己做。咁你嗰碌棍你可以點抹先？棍你會點抹？嗱，教人啦。嗱，咁樣抹咯。咁樣抹戇鳩，梗係咁抹㗎啦。唔好拗。上下，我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用花灑噴已經得啦。咪唔乾淨咯，乾淨你要捽佢。乾淨啊，唔係咁嗰碌棍本身就係用嚟搞屎棍噶啦嘛，即係所以唔使洗得。即係你又唔使掂佢，又唔使包落口。你承唔承認係會有屎跡殘留喺上？你點樣計先？我肉眼，你如果唔咁樣捽就一定係有屎跡。冇啊，總之佢覺得你唔好咁捽就一定有。我觀察係肉眼觀察係冇任何屎跡殘留。好撚 crazy 啊！嗰碌棍懷疑係有其他用途。唔會啊，唔會。人格擔保，就算有其他用途都唔關你事啦，你都唔會用到噶啦，係咪先？下次去佢屋企小心啲啊！廁所嗰碌棍。係啊，我唔會亂咁用啊！通常我可能會用其他。點先令到你可以用咧？點先另外？冇啊！你透露咗佢嘅外形同埋個樣啊！你下次揾啲肉色嘅棍啦，因為你下次換支。或者我攞嗰碌棍嚟整啲笛咯，牧童笛咁樣。係啊，透明嘅牧童笛好似幾靚。或者雕隻手咯，扮係不求人送俾我。認真喎，你哋屋企以後今日開始擺支牧童笛喺度，然後嗰支用嚟搞屎，但係咧照擺喺度，跟住可能啲人咧無聊屙屎嘅時候吹。你要掛喺牆嘅當眼位，抹手部嗰啲附近，仲要擺埋樂譜喺度教佢吹。係啦，你想聽咩歌？係啦，好撚癲喎！仲要吹嗰個位讀喎，梗係啦，用吹個位讀，好撚癲啊！我覺得呢個係 prank 人嘅最高境界。會唔會吹？如果你假設你去到，哇，可能打掃到好靚。懷疑會啊，認真。即係酒店廁所可能會㗎，可能會喺度搞下啲嘢㗎嘛。可能會㗎。真係㗎，即係可能抹一抹，跟住就玩下咯，抹一抹個嘴咁樣。音樂好聽，真係 fit 到㗎，fit 到㗎。我建議大家係，如果平時多 friend 上嚟啊。你玩鳩佢哋咧，擺支牧童笛掛喺度，平時用嚟搞屎嘅，記住，跟住擺埋樂譜掛喺隔離，完全個擺位唔似，因為你。但係唔係啊？我覺得心理上未必真係肯拎上嚟吹嘅，即係你擺喺廁所度仲要擺落口度。冇咁你應該係一啲唔使咁擺落口度，即係你整個萬花筒。真假？係啊，你萬花筒你起碼佢起碼會拎起咁樣睇，咁樣變屎啊！唔係，如果加句 try me 咁得唔得？係萬花筒 try me，或者加個吹得
吹到成首歌話你勁咁樣嗰啲標語喺度咧，吹到成首歌話你勁，我俾10蚊你咁樣。為咗人哋食屎去到幾盡呢條友，10蚊都肯俾。10蚊，唔係一嚿加碼。唔係，其實簡單啲，學佢話齋，整個不求人已經可以即係不求人都得㗎啦，好順利嘅，即係你唔會咁多疑心啊，無啦啦有人喺廁所吹嘢。咁你正常你坐喺度冇嘢做，你咪拎嚿嘢。不求人general 啲嘅骨嗰啲，嗰啲磁叉太短啦！你隻手浸撚埋落去啲水度㗎會。唔係你機關嚟嘅啫，你咪駁咯。駁牆，即係你自己個碌就收埋佢，係啊，自己編碌啊。即係佢分2節，手柄個 part 咧就拆出嚟。要用嘅時候就裝翻上去。咁自己個碌喺邊度？自己碌咪手柄個碌咯，手柄個碌。本身嘅碌。係啊，本身個碌。你自己嘅碌唔知個。唉，嗱，幫佢又嚟啦。唔係我附和啊！我會參與嘅，但係我係附和嘅，我從來都唔會自己主動講。即係助紂為虐啦！你唔好理，總之唔係我講。唔知大家睇開動漫就應該知道呢排咧，終界末女神又出新一季啦，係啊，係咪咁樣讀啊？終界末。終末啊！終末的女武神，終末的女武神，你真係咪俾錢啊？你真係好多聽好撚勁，自己攞自己老母嗰啲錢咩侏儒，唔係章魚，我自己老母係終界末女神，終咩啊？終末的女武神，係啊，出新一季啦。咁其實我頭1-2季都有睇嘅。其實佢完全唔好睇嘅，但係點解我會想睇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佢講係有個女人。係有個女人嘅托波噶嘛，托住有啲奴隸幫佢，其中一個神嚟嘅。托住咩神嚟佢？我唔知喎，戀愛之神啩。總之就係有極快極簡短講，就係宙斯要毀滅人類啊，然後女武神其中一個女武神咧就唔忍心，咁啊同佢提議啊，隻抽人類 VS 神咁樣，跟住就不斷派出人類嘅歷史人物啦。跟住咧，我中意睇嗰個位咧，就係佢會不斷去掉啲咧，我唔係好識嗰啲神啊、人啊咁樣出嚟。唔係唔識啊嘛，好出名咩秦始皇喎，係嘛？秦始皇識，但係佢對決對手我唔識嘅，其實咩？嗰啲神卜咩西卜啊？都係離唔開嗰啲咩海王、希臘神話嗰啲咩蒼蠅神啊，咁樣嗰啲災害之神、7大罪權。又真係未必識嘅。咩卜西石西卜啊？你唔知乜？所以你就揾石內卜嗰啲 friend 啦，跟住我琴日睇咗一集咧，就係嗰個咩石西卜打嗰個，我唔知係咪叫石西卜。知唔知講錯名嘅？講錯，我有好大機會講錯名嘅。咁唔知乜西卜啦，總之就係西卜我 confirm 嘅。乜西卜就打特斯拉。佢話 confirm 嗰下都未必啦。Tesla。跟住我就電啊係嘛？係啊，跟住佢咧，佢得意嗰個位就係佢啲招式咧，都係根據嗰個人嘅遭遇嚟出嘅。跟住我嗰一刻先知咧，因為我好少了解呢個人啊嘛，特斯拉。我了解下嘅喎，都會。係啊，跟住原來好撚勁喎呢條。原來呢條識瞬間轉移，佢中間出咗幾招瞬間轉移。跟住我就好奇怪，點解瞬間轉移嘅乜嘅？跟住佢動漫之中咧就有提及到點樣佢會識瞬間轉移啦。咁之後咧我就要講下，跟住我即刻睇翻有極大量嘅科普片啦。嚟了解特斯拉佢點解瞬間轉移有乜柒啦。跟住原來可能大家聽過嘅，即係以前咧佢係發明電磁場啊。即係發現呢個。愛迪生同期噶嘛？係佢係好認真愛迪生噶嘛佢。因為愛迪生好似唔同時代嘅喎，唔係咩？咁同期㗎，兩個鬥㗎，佢好撚真㗎，佢本自傳成日都串佢㗎。科普完又話係咯，我冇睇佢同人嘅關係。OK，繼續。有冇愛迪生啊？有愛迪生啊！喺看台嗰度睇佢打咯。愛迪生有冇串佢？牛頓啊嗰啲喺度睇，攞住個燈膽喺度睇。喺度支持定唔知乜，但係講佢咁樣啦。至於呢個題外話，跟住我就睇到點解佢會識瞬間轉移咧？就勾起我好奇心咧。原來咧
佢係好撚癲嘅呢條友，佢係接近神嘅男人嚟嘅。係啊，佢係唔知以前話有個費城計劃，可能大家聽過，就係以前美國咧，佢因為佢發明咗特斯拉線圈，然後呢個線圈冇人做到出嚟嘅，係得特斯拉做到嘅，佢係做咗幾個嘅啫。然後咧佢又一路都未識得控制佢，然後咧美國軍方咧就唔得啦，我要做啲勁嘢出嚟打仗啊嘛，大佬打柒條友啊嘛。計劃係咩咧？因為咧以前咧控制海咧就代表贏撚咗嘅，海軍。跟住咧佢就想要個三原色，佢就想研究即係顏色嘅三原色就可以令到係所有顏色嘅構成啊嘛。咁其實理論上係可以溝到啲色係令到嗰件事隱形噶嘛，喺呢個環境度。咁佢就特斯拉嗰個發明就係同一個概念啦。佢就係用一啲電池嗰啲磁場嚟令到某種可能就係令到嗰個軍艦隱形咁樣啦。跟住就掉咗佢去，唔得啦，要即刻測試啊！但係特斯拉未 ready， 但係焗住咁唔撚玩啊！我未 ready，跟住揾咗其他人嚟整啦，費城實驗啊嘛。費城，你係咪睇過？我係聽 podcast 講翻特斯拉自傳咯。係啊，跟住嗰陣時係真係成功嘅喎，即係如果嗰件事係冇鳩噏啊，嗰件事係真係成功，係佢首先係佢會令到一架船咧由呢個位 teleport 咗去另一個位，然後係有個商隊經過見到無啦啦有團煙，跟住又出現咗無啦啦出現咗架船咁樣。跟住咧，隔咗一陣又傳送翻去。其實我都唔知個理論係乜嘅，但係總之係磁場嘅嘢令到嗰件事係產生空間之間嘅影響產生咗啲變化。跟住就不斷穿越咗一次啦咁樣。跟住船上面啲人死撚晒啊！係咩？有啲話啲目擊者係啊，有電影嘅其實，仲要有電影。佢話有啲目擊者即係入到去睇翻個船艙係着晒火，跟住見到甚至乎有啲人係溶咗入去架船，半身溶咗入去。但係呢個係未證實噶嘛，純粹係一啲都市傳聞嚟噶嘛。其實好難話證唔證實嘅，即係嗰陣時控制輿論。即係如果你控制個媒體，其實話佢鳩噏，咁啲人就信嘅啦。信不信由你嗰啲 friend 啦，而家呢單嘢即係聽啲新聞，即係阿陳仔或者阿雲海同你講，信不信由格羅茲尼咁樣，即係信不信由你嘅啫嘛呢啲嘢。但係我就覺得我係信嘅，因為其實到依家可能都未有人做得出嗰個線圈。我諗嗰個線圈係真實存在嘅，但係爛咗佢又死撚埋，佢係被軟禁噶嘛，之後死撚咗嘅之後。我記得，但係我聽嗰個 podcast 佢講特斯拉好好聽喎，佢呢個人真係神一樣嘅存在，同埋佢係好撚低調，實踐之神。係啊，佢係實踐咯，但係佢就係唔係要啲咩名氣啊、財富啊咁樣噶嘛，即係佢同愛迪生最大嘅分別就係咁樣咯。愛迪生嘅理論，跟住佢係愛迪生商家佬嚟嘅啫嘛，賺錢嘅啫嘛。但係 Tesla 係真係每日都埋手去研究，佢可以24小時不停咁睇書同研究咯。佢係實踐之王嚟嘅。跟住就睇呢套嘢又係喺度睇，另外又睇嗰個乜鬼嘢咩石卜啊，西卜又係咩事啊？西卜你應該識嘅喎。我應該識咩事啊？佢係聖經入邊嗰啲嚟嘅喎，咩蒼蠅之神。蒼蠅烏蠅啊！聖經有蒼蠅烏蠅神，七大罪之一啊嘛！即係以前埃及係七大災，係啊，佢十災嚟㗎。十災咁唔係，我以為係聖經入邊嗰啲十災仲勁喎，七災都已經好 V 運喎。七災係乜撚嘢啊？七災未七，你好似識喎，我唔知啊，未幾多災都得㗎你。睇下你好開心個人，睇下你承受到幾多災。總之就係佢好似神力咁樣啦，又但係套動漫入邊就係講佢特斯拉同佢打嘅時候察覺，唔係呢個係科學咁樣，跟住就係話研究佢話其實你係透過震動令到個空間有啲唔知啲類似嘅空氣刀咁樣劈落嚟咁樣。邊個贏啊？撲街又俾你講得通喎咁樣。佢就係應該今季上半 part 完咗，就係打到中間，未知邊個贏。你想邊個贏？
我想邊個？通常想人類贏。人類咯，因為啲神好撚傲慢嘅，又傲慢，你睇唔起人噶嘛。係咯，屌！跟住其實佢之前嗰啲好睇㗎，即係睇佢有雷神㗎嘛。係咪有張飛嗰啲唔知乜撚嘅呂布？唔係呂布同雷神打嘅。然後佢認死極都死唔去喎，我記得係有少少。唔知張飛係俾人斬甩，最後個結局係俾人斬斷咗個頭，劇透但係 keep 住騎馬咯，即係冇頭喺度。呢套嘢係好誇張㗎，所有嘢全部超級天馬行空。但係佢有時又會令到你認識一啲你其實完全唔會接觸嘅人物咯，即係可能你日本最勁嘅雙撲手，即係佢用動漫嚟話俾你知，令到我覺得佢係屌好睇過 Doctor Stone 啦，仆街 Doctor Stone 買前中期都好睇㗎。佢令我諗起有一隻成日 look reels 見到嘅 game 啊，即係少少 RPG 形式 pixel 形式，無啦啦霍金式坐輪椅打交。我好期待霍金會出嚟啊！所以我想問你會唔會期待邊個人？我期待愛因斯坦。愛因斯坦有啊，都喺看台啊。冇落場打。冇落場啊！愛因斯坦。但係點樣選㗎？係抽出嚟㗎。即係今場係呂布抽到。女武神係因為女武神係主張要拯救人類啊，所以佢已經係揾咗好晒，即係 source，即係揾咗啲 freelance。係佢 agency，佢 source 係 agency 嚟嘅。咁啲人又肯打嘅，有咩着數㗎？冇咁啲好高層次嘅榮耀嚟，即係為人類。你打唔打？我如果要我打，我打邊個先？打邊爐？你都係打邊個？但係佢為人類而戰，你打唔打？佢睇得上眼嘅話，我打。咁係咯，咁都揀我。即係佢會因應你嘅才能嚟挑選武器㗎啦。即係佢啲武器就係其他女武神變做佢嘅其中一個武器咁樣咯。即係融合啊！但係佢知唔知預先知唔知對方嘅敵人係有邊幾個？唔知㗎，即係都係咁啊，鳩揀出場先知，鳩知係啊，鳩知馬碌係啊，即係可能你如果落去打，你就可能係講廢話，講食字。你第一句想講廢話，唔係食字未必贏，廢話贏嘅，廢話應該贏嘅。經講經，邊個神會係廢話之神？我知啊。邊個神？中國可能會有啲神，好多爹嗰啲神啊！即係土地公呢啲咪就係，唔係呢個我形象係周星馳啲戲啊，所以土地公我覺得佢就係好撚多無聊講廢話講經都係講嘅咩？但係佢啲神係好廣闊嘅，係咪？即係譬如北歐神啊、埃及神啊，係好廣闊，有濕婆神嘅。哦，印度都有，乜柒神都有嘅，即係好多我唔識嘅都會出現，令到我。Michael Jackson 可能出嚟緊有，可能會有，佢都偉人嚟嘅，好撚勁啊！喪屍軍團係嘛？用晒佢啲歌嚟啊！咁樣係嘛？Moonwalk 咯，佢啲步法係越步啊，越步係避開攻擊步，咁樣喺度出嚟咁樣。我期待㗎，即係佢個好睇之處，雖然佢嗰個打鬥啊，或者佢個水準係冇。近排好 hit 嗰啲咩我英啊，佢純粹超誇張，佢純粹係個諗頭啊，個創意，即係明明嗰條友根本就唔係打交，但係都令到佢招技好撚勁，即係唔知點食字咁樣。同埋佢真係 apply 到噶嘛，即係可能係睇 Tesla 去打佢就係識瞬移咯。佢就係真係得嗰幾個線圈咯，佢真係人生就係做嗰幾個線圈，佢件甲真係得嗰幾個線圈咗。佢啲打有冇用完一次就爛一個喎，佢係。有冇啲刃牙 feel 啊？冇啊，刃牙好睇好多，如果打嘅。我中意睇刃牙啊，唔係拳願，我中意睇拳願。松啊，佢啲成日入松嗰啲。拳願有同刃牙有出套電影㗎。係啊，冇睇冇睇。唔知啊，但係拳願咧，佢睇到多啲格鬥嘅種類，係啊，好睇啊！佢就係中意睇呢個位，就係好誇張嘅。就係所以我呢排追緊呢套，令到我開始睇嗰啲科普啊，跟住你又睇格物啊，
今日冇講呢啲人。如果你講呢啲，我就睇到咯。哦，使為你做一集啊？可以嘅，可以，就係咁咯。即係可能又揦埋其他咁樣。喂，北極底啊，原來有個通道係幾千米嘅咁。呢個有關邊個事啊？呢個係咩啊？唔關事嘅，因為純粹同嗰個 channel。咁我通向喜馬拉雅山。唔係啊，即係個高度啊。個高度有條電梯定唔知乜鬼嘢。因為我聽過啊呢個。係啊，好誇張啊！呢個世界實在太大啦。係啊，海有多深啊嘛。唔係，其實海有多深係我最中意睇嘅。老高好睇，好睇。我覺得係老高最好睇嘅其中一條片。天有多高？佢唔好講啲神神化化陰謀論，我覺得都可以打發時間嘅。天我覺得太遠啦，對我哋嚟講，海會近啲，即係起碼都叫做我哋生活緊嘅地方。天你講到上去，我哋都但係海嘅開發程度咧係唔夠天高嘅，好神奇㗎，好神奇啊！即係世界真係好大，係啊，所以大家要睇到冷知識咯，夾密咁樣係咪先？我嗰件事咧就係所謂欲窮千里目啊，就更上一層樓啊！咁我咧就最近咧就俾人捉去成日行山啊。我就中意行山，我就發覺行山幾舒服嘅。睇下你去咗法國行山，法國行山咧係幾有 feel 嘅，因為了解到行山嘅文化。咁話説點解無啦啦行山咧？就係我有啲打籃球 game 嘅朋友啊，佢哋好健康嘅，佢哋就覺得呢條友咧，就係我咧。就虧佬嚟嘅，係咪捉佢行下山啊，鍛鍊下咁好啲，跟住俾你捉佢啦，咁啊行下，咁然之後我第一次就城門水塘，跟住之後就獅子山，跟住再下一次咧，嚟緊會去啦，就係大帽山，越嚟越高噶啦，香港已經最高啊，征服咗香港最高嘅山，越嚟越高啦，山峰。喂，仲有啲好難嘅，佢就唔行住。咁然之後咧，行山文化係咩咧？我以為行山你迎面見到其他人咧，你會打招呼噶嘛？但係其實嗰個招呼咧係有作用嘅喎。話俾你知佢有上過山。係啊，佢係你見到人就講句早晨，係咪？好簡單嘅一句打招呼，其實就係你成段行山嘅過程之中咧，你留一留個記憶啊！你留一留個記憶，即係起碼記得有呢個人。係啊，望一望佢。In case 如果你行完之後發覺，有人失蹤喎，點喎？你認得？大概呢個位，大概係嗰個鐘數嗰個位，所以大家係會好自然就會去講早晨。我唔知喎，我原來本身係㗎，行山係。可唔可以apply平時喺街度行咧？有 cam 啊喺街，係啊，都幾忙嘅。如果喺街，早晨，太忙啦！如果喺街，條街有 cam 啊，你試下觀塘係好多 cam 添，係啊，所以原來幾得意喎。跟住發覺第二樣就係，我雖然好耐冇乜做運動，平時都。但係體能都 OK 喎，因為我有一日咧，我行完之後要翻 studio 啊，所以我孭住個背囊行，嗰個重孭住部電腦啊？唔係hard disk 嗰啲咯，有幾重啊 hard disk？ 跟住叉電器咯，但係冇電腦嘅。跟住之後咁咪佢稱一稱，哇！你孭咁多嘢嚟行得唔得㗎？我話日試下咯。跟住嗰日就係行獅子山。跟住都 OK 喎，做到喎。咁因為嚟緊我3月當提前訓練啊，我3月參加嗰個孭住啲水行咧，係差唔多嘅，係要孭幾啲水喺個背脊嗰度，所以就越嚟越加強嗰個信心。係啊，係啊。咁你獅子山行幾長咧？獅子山幾多 K 咧？行到謝天華嗰度係嘛？其實8K 10K 到嘅啫。佢唔長㗎。但係 keep 住山路上個零2個鐘咁樣，keep 住山路。有冇扮一扮謝天華？冇扮謝天華喺度。上面其實幾多外國人上去超嘅喎，帶住隻狗一齊行，一家大細，好細個嘅僆仔都上嚟。啲路係唔崎嶇嘅，即係都係有階級咁樣嘅。K 地啦，上到尾段。你係咪爆林嗰啲㗎？又未到爆林，獅子山未到爆林。即係都係麥理浩徑嚟。佢唔係好工整嘅樓級咯，但起碼唔係啲
唔係泥路，係咯，即係總之係有人工加工過嘅路，但係都唔係話好好順平坦嗰種。佢唔係工整嘅樓級，泥得嚟係有啲石級咁樣咯。係知係咩？係唔係好工整嘅石級？但係行山係一件好身心舒暢嘅事啊！你吸啲氧氣唔同啲，係真係嘅。佢喺山上面吸嗰種氧氣咧，我明啊，完全係另一回事。因為我以前成日行，我知道嗰種感覺。我有時睇到啲嗰啲 IG views 係露營啊，啲外國即係你法國嗰啲啊，歐洲嗰啲用啲，跟住一打開個簾，跟住哇，一望隻熊望住自己，就拉翻簾啦！即刻阿紅你走啦，唔係跟住佢就總之係一條 views 就係佢朝早起身嘅生活咯，跟住佢就攞啲磨豆咖啡豆出嚟磨豆，跟住嗰啲 ASMR 嗰啲更加出跟住沖，然後就又影住個景，跟住啲熱咖啡。係咪單人露營嗰啲？單人露營，飄飄處處好舒服喎，嗰啲景色啊嘛。係啊，佢又未去到正啊，應該係茂密嘅，即係高樹嚟。唔係，真係佢揾個位靚咯，即係你一打開就見到，係啊。然後發覺好多阿叔咧體能好鬼勁，好撚勁啊！啲人即係佢着對拖鞋上去吹簫㗎，喺個頂度好鬼勁。我哋其實獅子山咧，有個觀眾如果行過都知道，如果喺黃大仙出發嘅話咧，係可以行，即係黃大仙地鐵站行上去嘅，沿路行馬路，經過慈雲山啊，上去燒烤場嗰度係唔係嗰度係一條超級大斜路嚟嘅，即係經過志蓮淨苑嗰啲一路上超級大斜路。我哋一路行咧，有個阿伯喺隔離條馬路度踩單車，哇！佢好似當年我哋環島咁樣，佢完全唔落地，就咁一波慢慢踩，佢一路上到上面獅子山，一路踩上去。獅子山開頭係有段馬路嘅，所以佢係冇停過，即係同你哋速度相若，快我哋少少添。我哋一路行緊，好勁。佢上去做咩咧？原來佢孭住啲空嘅水樽上去裝水嘅喎。佢孭住好幾個山泉水幾 lit 嗰啲咧，上去有條街喉，跟住上去嗰度裝水咯。然後有單車，跟住佢又翻落去啦，好鬼勁喎！啲阿叔由細到大都係咁啊，係啊，即係細個都已經關晒啊！我哋一路行就一路歎為觀止，隔離呢個阿叔，哇，好勁！佢真係背水一戰啊！佢先至係背水一戰啊！佢背水一戰。我想問係咪呢啲啊？係有冇經過過呢個㗎？咦，你去過啊？南無好似有喎。哦，咁我行過。好似有。我以前行過，我以為我未行過獅子山。我未行過啊！我第一次上去咋。因為我一直以為嗰個係屯門，你下次試下行青山啦，不如。哦，喺屯門。係啊。即係唔係搞 get 啊，係真係青山咧，好難，我覺得。好難嘅。我覺得，因為要爆飽地淋。哦，要爆淋添嘅。係啊，要嘅。即係攞嘢劈斬蔗。其實唔算係佢哋嗰啲唔知乜，我唔知係咪啦。我自己理解就係啲術語咧。係啲童軍啊，啲童軍啲訓練咧，可能有一 part 係要行茂密叢林咁樣咧，然後佢哋會喺嗰啲路度綁絲帶，你就順住啲絲帶行，嗰啲就叫咁。但係嗰啲係冇路嘅，你要自己踩，咁咪係踩啲摧毀嗰啲泥啊乜嘢花草樹木咯，係咪㗎？其實係㗎，不過佢好快生嘅，同埋如果爆得多咧，佢會生嗰條路㗎。爆咗係啊，佢會行一條路出嚟，係所以好多呢啲嘅人行出嚟，好多即係你可能一條平邊個講㗎？魯迅咯。哦，路係人行出嚟嘅，魯迅講嘅。有啲文學根底㗎。魯迅都爆開林嘅。魯迅係咪都爆開林嘅？咪呢啲世間萬物嘅真理，佢悟出咗啫。可能佢行草地都得嘅，即係全冇路啊！但係焗住後邊啲 friend，喂，你係咪帶路啊？咁樣焗住個道氣啊，行咯，照行咯，咩咁樣？唔係講真，平時嗰啲，譬如去有時去郊野公園啊嗰啲，你都見到唔知點解有條路你係
即係佢明明唔係官方定嘅，但係你都見到啲引勁，都係啲人引勁。屋村都有㗎。係咯，你都見到啲花園花叢嘅人爆條，好多人捷徑，嗰啲都叫爆林，就係嗰啲爆林嗰啲都係叫爆林，即係嗰啲各大屋苑嗰啲草地嗰啲都有人爆林嘅。係啊，周圍都係嘅爆林，好普遍嘅。我有一次我記得以前咧行遲上山落山，因為你落山入黑落山係好撚大鑊嘅一件事嘅。跟住你又有少少雨粉咁樣咧，你就好撚大鑊噶啦嘛！好凍嘅會，唔係線啊啲路，啲石頭線。跟住真係嗰次冇得唔爆啊！嗰啲嘢真係直線落去啊，係咁喺度直線啊！直線真係直線，落到公路當贏咁樣嗰啲危險㗎，但係你冇理由，因為嗰陣時都開始入黑啊，6點幾7點。入黑危險，入黑你仲危險啊！你冇得唔咁樣衝落去。我好深刻啊嗰次，急住落級啊你！我都話落級呢個唔好，佢就係避免落級啊！佢唔想落級啊！佢落級呢個差難避免啊！落級。喂，我發現你係咪換咗個煙草手音樂啊？啊係啊，揾唔翻啊！舊嗰首咁都揾唔翻，咁都揾唔翻，我冇搞錯嚇！我掉首歌上去嗰啲即係用嗰啲 app 啊，聽咧佢揾唔到。唔係，但係你 project 係咯，你不嬲都 keep 住咗噶嘛首歌。唔係之前有啲事，所以冇咗。哦，好啦，就係揾翻轉咗啦，轉咗新煙草咁聽下咯，其實都 OK 嘅。你覺得邊首好聽啲？上一首。睇成，咦？多個瓶花啊！係喎，好似觀感好啲。係咩？呢門，但係我遮住呢門花好核突喎。係咩？遮晒佢。咁咪去到最邊邊咧？拎咗仲核突，見到我。咁啊，今日主題我要講咧，係咪要莊重啲啊？莊重唔使莊重，要歡樂啲㗎係嘛？咁你回顧下聽嘅大家都可以回顧下今年大家係有啲咩值得去感恩咁樣，跟住俾大家去思考下咁樣，幾好黐撚線教育，真係不得了嘅人生導師，真係牧師啊，感染力感染力係100%。好啦，咁啊唔講廢話啦。咁我哋開始我哋咩啊？咩撩嘅腳啊？我以為我撞到個咩添？咦，第一樣就已經喺台底有啲嘢啊！海底撈月個形式咧，逐個月嚟啦，我哋好嘛？逐個月。2025年1月最啱啊！輝啦，呢啲 topic 就係回望自己嘅人生。係冇開心啊！呢個 topic，開心到爆橙啊，爆豬啊！我唔明喎，我唔好講嘢，你都笑得咁開心。冇喎，我1月冇特別喎。我好似都冇啊。1月我有喎。1月靠你 carry 啦，1月我嘅感恩係首先就係我嗰陣時係我同貓咪相處咗1個月啊。貓咪係咩人嚟啊？貓咯 ，cat。隻貓啊 ，cat 啊，係啊，係啦。咁嗰陣時就係出咗去暫住1個月啦。咁我信仰就連埋2隻貓咁樣，所以就嗰陣時嗰個月就係啦，感受到貓奴啊，即係同啲貓慢慢同啲貓瞓啊，走上嚟。貓奴，你好興奮喎！你講起貓。我中意得唔得啊？我中意動物㗎，食字好啲定呢啲好啲？食字好好多。我中意動物㗎，我好中意。你中意大動物定小動物？我貓狗我都中意。小動物其實我都有好緊要喎。大動物係真係出即係啲猩猩啊，唔係啊，呢條犀牛啊，呢條大動物啊，猩猩犀牛都中意，但係佢唔係養到嘅程度。猩猩你成日睇㗎啦。你成日都 share 俾我哋，你成日都想模仿。咪啲猩猩好得意啊！講真，猩猩好得意。你見住佢哋似啊嘛，佢哋有啲迷之行為好得意㗎，冇得轉圈嗰啲。其實你都有迷之行為啊，即係你多啲，
即係冇得打條呔喺度。而家呢啲你話我平時啲狗搞嘢，你成日都係。我唔講鹹濕嘢啊，我只係咁講。就係咩啊？就係讓動物見識到動物嘅可愛。嗰個月係 feel 到被啲貓寵幸咁樣咯。其實真係寵幸咩？定係你寵幸佢啊？佢哋，你相唔相信佢係當你係寵物啊？即係啲貓其實個思想係當你哋人類係一種寵物。係咪寵？我覺得佢哋有未到寵物呢個觀念咁樣嘅，但係佢哋會習慣有條友喺度，喂餵我啦，咦嗱嗱啦，即係嗰種，即係佢習慣呢個人喺度。唔係，但係佢會揀㗎，有啲人唔得㗎，係唔可以接近佢㗎。咁咪唔識嗰啲人就梗係唔接近。唔係唔識啊，就算係同屋主啊，即係講你。即係例如我女朋友屋企啦，佢同屋企人住㗎嘛。佢啲屋企人都係同啲貓一齊生活㗎，都揀嘅，唔係個個俾佢接近嘅。掂都唔得㗎？掂你揀掂咪得咯，但係佢唔係點樣咯。即係唔會磨你個身。係啊，唔會呢啲咯。我喺度諗下咧，即係嗰個感恩咧，究竟係咪會有啲唔開心嘅事情，跟住你先會懂得感恩，定係嗰個感恩本身就係理智？咁梗係啦。係啦，即係白雪公主咁樣，即係好似啲人成日話你冇失敗，你嗰個成功係唔會爽噶嘛。即係源自於一啲失敗或者不快，即係不愉快嘅，你就會我仍然心跳，好感恩嘅。係啊，凸顯到嗰件事嘅珍貴啊。哦，兩樣都得，我覺得感恩係闊啲嘅。你唔使下下要失敗過先至稱得上係感恩。咦？咁我呢鋪我有啲撐你，因為我會覺得突然間好學術性討論。你啲離題，喂，講埋先啦，就係你講埋先，就係覺得唔係啊，因為如果係我突然間行下街見到哇，好個太陽好靚啊，好感恩天公造美咁樣，但係我會諗深一層，就係點解我會突然間覺得個太陽好靚咧？即係日日都喺度㗎啦，點解會有一刻有呢個 moment 覺得真係好啦，今日好天咁樣？所以佢可能嗰個人個狀態係之前經歷過啲。係啊，我就係會咁諗咯，先至會咁，即係會自不其然就會聯想起嗰個因，就係因為可能呢排可能好多失意咁樣，或者成日落雨咁，然後第二日放晴，或者嗰日可能你遲大多，或者係咯，真嘅定係假嘅？或者同情侶，或者同伴侶鬧交，唔開心，但係出到街突然間一片太陽。食晒飛啊咁樣，跟住原來都仲有呢個大地嘅滋養咁樣。我認同你呢個，我純粹係覺得另一方面都可以係咁啊，即係你遇到好嘅事都可以係咁啊，即係同一個情況啦。哇，同女朋友頭先係同女朋友鬧交，第二日見到好天，哇，真係好啦，原來仲有呢啲。但係同一個情況就係唔係鬧交啦，同女朋友哇過咗個勁舒服嘅週末。跟住勁開心，嗰個狀態勁開心。跟住第日，哇！真係美好啊！呢個世界，即係我覺得咁都可以係喎。你冇得 judge 佢個狀態。喂，點解你要感恩啫？做咩啫？你都冇經歷過唔開心。唔係可能，即係你冇得咁 judge 佢。可能我悲觀啲咁諗，即係你會。所以我認同你呢個嘅，純粹我覺得唔一定係咁啫。即係開心都可以係感恩嘅。係啊，咪就係開心嗰下感恩，但係嗰下感恩。我都會諗翻起前一步，就係即係點都要 prepare 定會有唔開心嘅事發生啊！係啊，即使冇唔開心嘅事發生，明唔明？你 get 唔 get 到我個意思？get 到啊！就係每日揮，每日揮啦，每日揮。係啊，所以1月我係暫時未揾到，所以我覺得係我係一季季咁樣咯。如果要成件事係做人，真係要 be foolish 啊 ，stay foolish，stay foolish，傻瓜一點看，傻瓜一點看。即係點啊？我們仍有手，仍難拖，夢仍能追。繼續啊！繼續啊！記得點唱啊？咪楊千嬅啊！即係總之就係嗰啲啦，嗰種啦，都啱嘅。你覺得嗰件事好就係值得去感恩㗎啦。因為我唔可以，或者我嗰個感恩嘅門檻好高。即係唔可以定義為好撚感恩，因為嗱，譬如1月我可能睇翻，我就同中同出去食飯咁樣，都可以係感恩嘅。即係係咪少見？如果我而家認真去定義係咪感恩，我又唔可以100%話感恩咯。但係你都可以話
因為中同都隔咗咁多年，10年有多，都仲可以聯絡到啊，好感恩咁樣，都係咁講嘅。但係你問心我一句，我又唔會話係至於去到呢種要揸住隻手。呢個就係你改變。呢個就係個契機啦！你要擺脫末日輝咧，你就要喺呢個位度當佢。但我又唔係話扭個諗法就係感恩嘅事，定係你嘅感恩係太多。我想攞水嚟嘅。哦，嗰件事太大壇啊！即係哇，即係咁啊！哦，可以唔係呢個程度啊？或者唔係啊？咁但係你感恩完之後嗰下覺得開心啊，定係點樣？即係純粹嗰下開心。係，即係個實際感覺滿足咗自己嘅咋，滿足咗自己。咁嗰下我會覺得係呢下開心咯，我唔會覺得係感恩，即係嗰個輕重程度啊，即係從中同約會開心咁樣，珍惜咁樣，但係我未至於去到 Oh my God，真係10幾年都仲約到幾難得啊！但係你要諗下10幾年，有啲人又仲係朋友，仲會出嚟見面，係好撚難得㗎。係，所以咪就係要有啲，所以就要有比較啊！我哋就係要有比較，即係原來身邊有個 friend 冇朋友嘅，跟住就會感恩自己我仲有中同朋友咁樣。咁如果你比較之下，呢個係咪成為感恩咧？可以晉升成為 situation，即係可能我呢下好唔開心，跟住然之後有朋友關心我，我會覺得感恩咯。我會咁樣咯。其實點都要有比較嘅，即係你可能，即係你如果 clean 到係亞當夏娃，你就冇得比較咯，因為你係唯一嘅人類。但係你嗰種比較係成長背景，你知道呢個世界係點，有離合呢件事，你就會你就會本身就已經嗰件事就係比較啊。但係嗰件事同時都係你嘅背景啊，即係你成長背景啊，你認知呢個世界嘅方式啊。我明啊！我諗我着重嗰個感恩點先為之感恩呢？我係要當刻有嗰個感覺，我先會覺得係合理嘅感恩。即係你回想翻，又好似唔係好做嗰個 standard 咯。即係情緒當下你唔開心，然後有啲事幫到你，令到你正面啲，就會感恩咯。2月感恩，我諗大家共同㗎。嗰種就係見屋企人啊，見親戚啊，新年啊。過年我冇屋企人。唔係，咁你都有黐撚線。咁你哇，你有冇屋企人？末日輝，唔係你有阿哥，你有咩㗎嘛？嗰啲都係屋企人嚟㗎。係媽媽阿哥咯。係咯，唔知都叫有幾可2-3個咯，有幾可2-3個係。即係呢個成日聚啊，真係咯，都未去到感恩啦。唔係因為如果唔係我唔係代表唔想見到佢哋或者唔開心啊。你唔好即刻咁二元先。我純粹係覺得，如果要係見到佢哋，但係見到佢哋咧係要做啲深刻啲回憶嘅嘢，而去到而家睇翻，你係覺得好回味到嘅。我就會覺得感恩。即係你嗰個金色嘅球係難，即係如果係 rare 啲，即係可能今次或者嗰上年嗰次同佢哋新年嘅聚舊，然後係可以有啲中咗個頭獎咁樣就唔係可能係一啲一直以嚟可能溝通上嘅問題可以釋懷到啊，或者有啲唔會釋懷到啊咁樣，大家和好如初啊咁樣。咁會更加好咯，而唔係單咁你年年都見㗎啦。係，但係我又唔係話我同佢哋有問題嘅，即係舉例嘅。如果你講過年嘅話，我自己感恩嘅位喎，就係我今年過年咧翻到大陸，跟住收咗好多利是，跟住唔係呢個當然係咁樣啦。第二就係因為我公公近呢幾年身體其實好差㗎，佢有4-5年前話有 cancer， 就得返醫生話都唔醫㗎啦，你由佢點樣咁嗰啲啦，跟住就咁唔醫啦，咁就繼續同佢生活啦，咪其他親戚就即係等佢開心啲。點知又 OK 喎，佢又唔係2年就過身喎，佢繼續咁當然即得出啦，係嘛？咁啊當然想佢身體健康啦，繼續跟住，所以大家都明白就係見得幾多得幾多啊，
好老實講，就係所以而今年咧就係好多人都翻去同佢一齊過嗰個過年，即係好多其他親戚偏偏地嗰啲都疏疏地嗰啲都翻去，就影咗張大合照。哇！嗰張嘢珍貴，嗰張大合照，嗰張嘢真係要攞去晒10幾20份。因為個個都，我好記得嗰張大合照就係啲人話：誒你拍片噶嘛，你影相叻嘅，個個都就我出嚟啫。咁我都係撳個 Y angle 影咗，跟住寫好。炒撚晒。啲樣係幾開心啊！如果睇翻影到勁衰可能，都係啲個個都係半獸人，側邊嗰啲會扭曲咗啲 Y angle，太多人啦。你有睇咩？有痰喺底。唔係啊，你又有啊？我啱啱發現有啲青山青苔。哇！抌咗你先。恐怖啊！喂，乜大本枝喎？哇，係喎，綠色個底，好健康喎。你真係可能益菌啦，飲落肚嗰啲係益生菌，係益菌嚟嘅，可能或者係纖維啊，好感恩蛋白質，感恩飲咗咁耐我都未死。唔係你感恩個位咧，可能咧係感恩呢一刻啊，你發現到你唔使之後繼續飲，係感恩啊真係。即不幸中經歷過啲唔好嘅嘢㗎啦，呢個就係唔好嘅嘢。係啊，你飲咗好多唔好嘅嘢，係啊，而家經歷過冇乜 feel，冇乜 feel，飲多幾啖咯，我唔會定義為呢個係好差嘅體驗嘅。冇乜 feel，飲多幾啖。發現原來有呢個青苔喺度。望下佢一粒粒㗎，喺個底度，咪好難洗啊！咁大個樽呢啲就係。唔係啊，你買嗰啲長條嗰啲嚟洗嘅要。其實你冇得，你下次都係咁嘅。係啊，唔買呢個噶啦。咁你買邊個？再算啦。買邊個都要傾一買。買有水杯啊嘛，有水杯啊嘛，飲住水杯先。有玻璃心，都會生青苔㗎。唔會一鐵嚟嘅，你有幾多見我隻杯生青苔？得啦，得㗎啦。你一杯飲水啊嘛，你一杯有啲白色皮先啦。出 product 咯，出 product 唔係感恩，唔係出 product 係感恩係。2月出嘅咩？係啊，唔係上年出嘅咩 product？今年上年年尾開始搞，總之係啊，哇！咁要記住，我冇買。跟住上年尾開始感恩就我會係覺得好好啊，身邊有幫手嘅人啊，係即係特朗普，特朗普啊，跟住皮蛋啦，係啊。即係攝影師啊 ，K 總啊 ，K 總啦，同埋髮型師 L 啦，同埋阿 K 總女朋友，即係佢哋都義不容辭啊！即係我哋唔係好多 budget，跟住佢哋都肯幫手咁樣。跟住尤其是係特朗普啦，特朗普佢幫到好多咯。即係係呢啲我就會覺得好感恩。即係諗翻就係佢。你嗰啲就珍貴啲咯，你嗰啲感恩，因為可能就係我會覺得人哋唔係老諷啊，唔係義務咁幫你啊咁樣，但係佢都肯花自己，即係佢本身好忙啦。你知特朗普啊，日理萬機，佢都肯花時間好多嘢，同埋嗰件事係複雜㗎啦，佢真係要花心機去處理咗，所以我哋先順利賣到啲 merch 啦。咁仲有好多剩嘅。得閒大家可以呢條片放埋啲 link 度買，放埋支持下咯，清埋貨，特價。唔係啊，我諗就嚟要 bundle 式出售㗎，即係3件一個 set 咁樣。Black Friday 咁樣嘅。Black Friday 個禮拜都 Black Friday 咯。係啊 ，Black every Friday。3月係我就係睇到最後 NJC，我睇好少演唱會啦，即係可能我會睇啲樂團多啲，咁但係呢啲咁類型即係偶像啊，或者係啲歌手嘅演唱會，我係少睇嘅。但係都唔係冇睇過嘅。但係我都係未試過係睇完呢啲人愁雲慘霧死老豆喊撚住走咁樣嘅，係好。你係咩感覺啊？嗰晚其實我預計到佢哋會因為嗰件即係打官司呢啲嘢一段時間唔出得嘅。但係我嗰陣時係練晒啲應援。幾時要講嗰句嘢？係冇錯，我就連佢哋。但係佢唔會唱團歌嗰晚。因為嗰陣我先知，我以為係會唱。
跟住我就嗰陣時前面仲咪有啲歌手嘅一欄㗎嘛，佢哋唱嗰陣時候我都仲睇緊個電話，邊個位要嗌嗰個密咁樣，跟住記住邊個人出場要嗰隻燈要轉咩色，跟住Minzy 係藍色咁樣，唔知邊個係乜色咁樣，冇用過。佢哋全 solo 啊嘛，好似講埋全 solo，逐個唱其他歌。但係叫做慶幸就係瓦解前就睇咗一次咁樣咯。雖然睇唔到團歌，呢個係遺憾中帶點係榮幸，所以就 NJC 都係一個嗰個演出有幸睇到都係後悔啊！呢條友又後悔啦，嗰陣時抌春啦而家。本身又話有得睇。又話放棄咗個機會，去唔去東京啊？咪係咯，抌春到撲街。咪係咯。4月有冇 feel？我都有啊。呢啲都係多謝下人哋嘅啫，即係多謝阿爸，多謝阿媽，多謝大家。都係小薯茄揾我哋咯。都係工作。我係碌到見到同麗英拍嘢，即係3條摸碌，跟住又唔係話又冇人識，跟住又肯呢個我 mark 埋，連同埋之後阿 Marv 咯。即係同一件事，即係總之工作上嘅所有人去肯賞識我哋，同我哋一齊俾機會一齊去玩。係啊，所有啦，機會好難得㗎。我係全家旅行，好難得。你感恩咩？呢個唔係辛苦嘅，我承認係辛苦嘅，我承認係超級辛苦。我屌佢老，唔係即係總之就係辛苦。咁但係個意義就唔會用辛苦嚟去定義嘅，就係一個感恩嘅定義嚟嘅。因為好難可以成家人咁齊腳去旅行嘅。你總之就係做翻譯帶路。然後你總結你今次照顧幾多分啊？10分滿分。我諗係冇10分都7-8分嘅。我諗8啦，我俾自己8啦，我俾自己8啦。你表弟幾多分啊？我表弟梗係9、9、9、10啦。如果唔係都唔會爆。因為嗰陣時話有一鑊佢係爆到，即係頂到真係喊啊嘛，講到辛苦到喊，辛苦到公仔。佢出火啊！視為即係細個咧已經視為出火嘅途徑啊！即係夾公仔就係我全家去旅行係計埋我9個咯。可以落樓下籃球場打波，但打到5啊，真係。係啊，所以就開心啊！嗰次開心，意義重大。同埋下一樣嘢就係我攞到艾粒簽名啊！即係其他人都有嘅，其他人都有，即係可能係合作阿 Marv 麗英嗰啲都係。不過我講翻麗英咧，我翻去前少少先，就係咧 Clockenflap 咧，我睇麗英有驚喜喎，即係佢即係本身佢係一個歌手咧，好早喎。因為我睇 GFT，下一隊就係麗英，跟住唱 City Pop 啊，唱 City Pop 啊。佢今次同爵士嘅翻騰3週半合作咧，咁其實咁本身佢啲歌再加埋爵士咧，即係撈埋一齊就可能好上加好咁樣。 mix and match， 係啊，幾舒服啊！晏晝聽，講完呢個純粹讚一讚，好似我評人。但係講翻艾粒就係由細睇到大啊，真係。呢個雖然阿盧嘅簽名係阿占簽嘅，因為佢哋嗰陣時趕住開節目啊，跟住阿占話不如我簽埋佢咯，我都識簽嘅咁樣，跟住就俾佢簽。雖然係咁先特別啊嘛，咁先特別，真係即係叫做一個里程碑嚟嘅，真係細個中學去書展戇鳩鳩買佢哋啲碟 keep 到依家，居然可以拎俾佢。其實呢壇嘢你會唔會係感恩我咧？又點咧？我幫你帶嗰隻碟過去喎。係啊，你要感恩佢咯。我特登嗰朝翻嚟攞嘢啊。係啊，感恩。係，封下老毛嗰啲喎。係啊。哇，好開心！嗰隻嘢我會留到死啊！真係留到死嗰日啊。認真，因為就係我哋俾艾粒餵大噶嘛，細個唔係咩？即係個我諗我同我哋差唔多歲數嘅人都有蘇蝦要食奶，係啊，所以係好神台㗎啦對我嚟講，即係攞到個好勁嘅人嘅簽名。你仲要同佢，即係我不嬲都唔儲簽名嘅，你仲要同佢對手戲喎，係喎，其實係好撚勁，真係成對手喺度喺度妹。
係啊，所以真係我平時都唔係好儲簽名嘅，但係佢嘅簽名真係呢個要儲。呢個真係要儲，冇得鬥氣啊，冇得鬥氣。跟住就係仲有一個就係我哋上年咧，唔知上年定上年咪講過一個搖滾吧嘅。係。真係大中意樂團。你買呢個？我買呢本嘢喺4月度買嘅，然後咧嗰陣時買咧係有抽獎機會。嚇！抽咩㗎？就係抽咧。佢係漫畫大橋嚟㗎與之嘛，係漫畫嚟㗎。咁佢個作者係大橋與之嘛。係。近啲啊！我得到佢嘅簽名。哇！喺簽名抽翻嚟點㗎？抽啊！哇！因為你預購呢本嘢去紙本嗰度咧，就隨機，我就得到咗佢嘅親筆簽名。係。同埋繪簽，唔係繪簽啊！呢啲叫繪簽啊！繪簽啊！呢啲叫繪簽。哇，幾得意喎！佢畫嗰個。你應該繪簽啦，下次。你唔好就咁簽你個力字啊！你唔係我啲係繪簽嚟㗎。佢嚴格嚟講唔係個力字嚟嘅。我啲係繪簽嚟㗎。所以係畫緊佢樣啊！我唔嚴格嚟，我呢個袋一定要封啊！真係要咁樣封住佢。呢本嘢係有份量啦。會唔會都帶到死啊？留到死啊？通常都留嘅，會嘅，好難留啊！即係自從接觸咗 Pokemon card 之後，呢啲嘢一定要留嘅。藍寶嘢一日發達嘅，喂真係 grade 得嘅喎呢啲，漫畫係可以 grade 喎 PSA。但係我唔知點樣去 show 有簽名啫，即係唔通你寄過去喎？嚇？寄過去俾佢 grade 㗎嘛？係咁，但係佢會咁樣去一個硬殼咁樣入住㗎嘛？咁佢點知入邊有簽名啫？可能即係我可能要咁樣反開咯。攤開硬，咁啊有啲戇鳩啦，因為唔會知道係就係咁咯。即係呢個都係好開心啊！抽中值得紀念啊！5月啦，5月冇啊！5月我都有啊，大單嘢啊！大單嘢，印尼火山之旅啊！哇！呢個開心到撲街，又要 show 一次我啲寶啦！識咗10幾年，中學到依家。又係一件話呢個真係冇得唔提啊！唔提佢哋斬撚柒喎。金色幾多球？金到白啊！仲要一去就去過咁長嘅 trip， 大家都幾廿歐。幾廿歐啊！係啊！同埋去即係呢個係同佢哋去之餘，同埋係一個可以話係即係你人生 milestone 嘛，呢啲叫做，即係你有幾可以睇火山咧？老實講，係咪先？即係呢個係同佢哋旅行再加埋，好難得地睇火山咧，就係一個里程碑。我以視為我今年嘅其中一個重大里程碑。真係 top 3嘅啫嘛。可能真係 top 3啊！真係 top 3。第一唔敢講，但係 top 3。6月其實就同樣性質就係同阿慈合作啦。係。即係一個街坊。哇！熱到撲街。係啊。天水圍。驚。仲要同我哋拍足2日。我記得最尾我義不容辭啊，係嘛？最尾嚟咗張自拍，我樣衰到撲街。義不容辭。係，sorry，你繼續講。義筆係咪2支筆啊？係啊。容咧容。義筆。容。熱到溶。係容。用詞咁樣。熱到溶咁樣，跟住詞用詞啫。佢自己都做嗰個動作。跟住就會拎2支筆啊，咁樣。係啊。阿慈，你聽到呢度，請俾呢個 like 我哋，唔該。佢一套路我哋已經估到晒啦。唔知你可唔可以重現呢一幕出嚟啊？義不容辭，係啊，好感激阿慈啊，肯同我哋呢啲卡拉蘇玩啊。你好樣衰，樣衰到撲街啦！用菲林影嗰張咯，用菲林唔係個招啊，用菲林自拍再透過用手機影翻，影翻個標翻打。嗱，手機、菲林機，然後再自拍，係啦，個 layer 應該咁嘅，張相係用手機影嘅，菲林機，係啊。即係將個菲林機個菲林翻打放落去手機個 lens 度，然後再撳手機影低菲林機入邊個翻打個 filter 個相，就見到你個樣，就係咁啦。如果做過啲咩嘅話，係我哋3個一齊經歷嘅，就出咗書咯。
即係本書面世哦，面世咯，就係令到我哋都可以去書展簽書，然後嗰度胡鬚佬，胡鬚佬啊！哦，胡鬚佬，咁又唔好講到人哋，就話晒都即係幫我哋出嘢。我哋親昵啲咁叫啫，係，因為佢都好 friendly 嘅。佢四眼佬啦，你話唔知佢咩話？我唔知佢係咪做啲手腳，可能擺20本喺度。唔係嗰日賣少啲，咁就可以賣得晒啦。咁就可以賣得晒，但係都叫做賣晒。我哋咁樣嘅文學水平咧，係出場即賣晒，呢個係好稀奇。喂，呢個係係咯，出書唔感恩，但係嗰日書展賣晒書就好感恩。同埋阿胡鬚佬啊，即係嗰班武格佬啊，哇！佢哋嗰班超級恐怖分子不得了，簡直就係恐怖分子。其實我係唯一我有 mark 感恩咧，就係即係我冇 mark 諗晒啦，但係就係嗰班武格會員啊，真係佢哋義不容辭成10啊！即係佢哋係一呼百應咧，成20幾好鬼癲，20幾人啊！係咯，我諗就係嗰啲我又俾唔到啲咩你，但係你又好多付出咧，我就會好無條件支持咁樣，覺得好感恩咯。呢啲真係我有 mark 會聚嘅，但係我冇 mark 幾多月，因為咧其實我哋每次會聚咧，佢哋都做咗好多嘢嘅。我有 mark 會聚，係啊，即係咁樣。上一次 party room 打邊爐嗰啲咧，佢哋都幫好多。真係無啦啦啲廚師出晒嚟，食材處理員出晒，切魷魚好唔好啦？係嘛？阿木口喺度切魷魚啊，好勁！佢好 pro 喎，佢嘅切法，佢有刀法，再戒幾坑喎，再戒幾下咁樣切水魷嘅。雖然嗰次係啲食材或者個 party room 安排係麻麻地嘅，但係大家係氣氛搭夠。6月有單嘢我有 mark 嘅，就係請咗新員工啦，然之後佢同我哋都相處幾好啊，跟住又幫得手啊咁樣啦。接得到。然後咧6月我有 mark 就係我哋一齊喺天台睇火燒雲啊。我正想講。係啊，我冇喺度。如果係咯，我會揀呢樣嘢咯。我有 mark 呢個。我都。火燒雲係咩啊？你都唔喺度嗰陣時。唔喺度啊。係啊，嗰陣時咁啱係。咩最強夕陽啊嘛，今年最強夕陽啊嘛，係啊，好撚大，好撚大嘅夕陽，成個天就係火好似燒咁啊，唔同顏色。睇咩 IG 有 upload 噶嘛，有出個片嘅，你有冇睇？又唔睇，記得咗啦。你記憶就係要 record 咁咪影相嚟托咩？係咪先？咁就係問你有冇睇啊？但係呢個位係難睇到啲嘢，但係起碼我會覺得真係感恩嘅話係呢啲 moment 咯。係啊，好似係個 moment。月係有個 PMQ 邀請咗我哋去分享啦，有個係啊，咁然後就監物團隊就派我出嚟，就同許賢同埋一啲本地動畫師有個分享會咁樣啦。咁我覺得都係。喺我嚟講咧，都幾特別呢個經歷，因為未試過咁做啊，即係人生又係第一次咁樣，合格發揮啦。我覺得當然仲有啲不足嘅，但係當時個情況就合格發揮啦。亦都感恩就係嗰壇嘢，我哋有2位朋友啊，真係義務幫手幫我拍片啊。佢哋係啊。嗰對情侶就係俾翻個 credit 佢哋啊，神雕俠侶啊，真係神雕俠侶啊！神雕俠侶都幾好笑。佢哋嗰期佢哋都忙噶，都抽空嗰日出嚟幫手。高嗰個就佢哋有冇隻雕啊？高佢有。嗱呢啲咪就係佢開口咯。咩有冇隻雕？我話神雕俠侶啫嘛，我邊有講隻雕啫？冇唔使講到明啊！你下鋥出嚟。市集啦，市集8月啦，市集就新體驗，又係一個新體驗啦。計書展之後，8月我都冇喎。唔係我而家好認真諗緊咧，就係我一路碌咧，即係好多都係咯工作嗱，我喺度碌工作。跟住就會碌到啲貓咯，即係我又唔係，即係我又未至於去到嗰種小事又唔感恩嘅。但係我會。即係點解睇咁重咧？就係即係我一路碌落去，認真諗緊咧，就係啦。唯一我諗好感恩咧，就係隻貓，即係隻貓陪我咯。佢係無可挑剔嘅陪伴啊！即係每晚翻到去，佢就會
即刻衝埋嚟喵咁樣，跟住然之後係咪都係得一隻咋？另外一隻都係個性獨來獨往。唔係，佢而家都越嚟越黐我，佢會成日跳上床咁樣咯。哦，佢都上床。係啊，咁所以總結我就係應該話我嘅感覺就係，即係一路咁樣宏觀睇，就係離不開一啲煩惱同埋顧慮啦，係嘛？跟住有啲工作啦，跟住就係碌到啲貓嗰下，我就會覺得感恩咯。9月係呢個咧，我係 mark 會做嘅。我係因為我第一次喺電影熒幕度見到自己出現，睇頭啲。係啊，睇頭啲。你有幾可諗過你都係要多謝母教會員啦。係啊，真係啊。都係母教會員啦，佢哋都係又係有啲瑣碎事會幫手咯，係啊，感恩佢哋幫手。係啊。所以係我去到就係同你哋去韓國旅行。我感恩我竟然仲有假可以放到去旅行咯。我都係一年尾都係得韓國，跟住我回顧翻今年我嘅朋友狀態啊，即係我其實不嬲都係銀魂式友誼嚟嘅，即係銀魂式友誼咧，就係你放喺漫畫裏邊睇就哇好型啊嗰啲咧，即係咩叫銀魂式友誼？即係呢邊三人組有自己嘅主線，嗰邊有佢邊主線，但係咧當你哋交集嘅時候咧，你哋有翻個微妙嘅默契同關係嘅，即係漫畫裏邊又好獨特啦，但係就我喺現實度咧，我都係咁樣經營我啲朋友嘅，即係我唔係好理大家嘅，唔係好理大家繼續自己生活咯成咯，即係我冇好少特登經營友誼嘅，然後我回顧翻。今年呢，我啲朋友其實佢哋各自都有好多事情要面對啦，而同時間我又其實冇乜點樣去經營呢啲關係嘅時候，但喺佢哋心目中，佢哋都願意去繼續同我呢個人有啲 keep 住翻呢個友情，即係佢哋有啲事都喂出嚟食飯啦，想好耐冇見你啦，最近點啊嗰啲，所以我回顧翻今年，我覺得。overall 嘅感恩係呢樣嘢咯。今年我嘅朋友，尤其係當佢哋嘅生命之中發生有事嘅時候，佢哋會揾我。但係其實我冇經營過啲咩，即係我冇成日揾佢哋，我冇做啲乜。但係佢哋會諗起我出嚟食，唔係嗰啲 high bye 食完就完，係真係哇！你 deep talk feel 翻嗰個人最近原來佢係咁啊！最近今年多啲呢啲咯，因為可能大家到30零歲咧，經歷嘅嘢開始多，各自嘅情況咁樣。overall 嘅感恩咯，呢個係。overall 都係啊，呢個都係啊。朋友之間少揾，但係即係好似我以前 high dip 有班 friend 咧。佢哋都 keep 住有約食飯，係好感恩的。後生嗰陣時唔覺嘅，因為呢種感覺，即係後生都係嘻嘻哈哈，出嚟食佢，係啊，整個邊爐咯，咪大家即係傾偈都係傾翻以前中學戇鳩。係啊，但係越嚟越大就唔係呢種啦，已經。係今個月啦 Clockenflap 咯，我都係，因為我即係譬如今年即係最 top 嗰啲，我少聽嘅，跟住接觸完之後就。我真係感恩喎！呢啲音樂真係要感恩我覺得。即係炸媽媽係咪？炸媽媽又好啦 ，Godspeed You 又好啦，咁樣呢啲，即係呢啲係好心靈治癒上咁樣咧。原來有多個面向去聽音樂係可以咁聽。係啊，係咯，呢個真心感恩嘅。Godspeed You 我最尾頂唔順去屙尿，好撚急尿。因為太長啊嘛。我一路等緊佢嗰首歌完我就去屙，完我就一路等唔到。佢唔會完喎，佢係銜接住喎。係我睇到尾聲㗎，我睇到真係最後一隻歌。係咯 Clockenflap 咯，睇到 MBV 咯，我 all time favourite 啦。即係，但係其實係一個告別嚟嘅，我覺得。即係以前係好中意嘅，但係你唔會再聽，雖然佢哋唔會再表演啦。你意思係？因為我已經其實好少聽嘅。哦。即係其實佢係存在於。大部分都係存在於我青春。我依家係寧願聽 jazz 啊，寧願聽啲舒服啲嘅嘢，都唔會聽 Sugi。告別一段青春啦，你係即叫做睇到佢哋有個句號啊！即係情意結嚟嘅啫，聽嗰個係。係啊，即係依家因為嗰個點解係情意結就係你依家都唔會特別去 out 啲 Sugi 嘢嚟聽。
所以就聽到佢哋係一個哇好好啊圓滿嘅句號。好想飲水，但係唔敢飲。就咁咯，睇到 MVV 就係一個咁幸福嘅事，令到好似有個交代啊。因為人越大咧，越唔想聽啲咁影響情緒嘅歌啊，反而想舒舒服服啊。我覺得好舒服嘅個情緒。不過呢個好主觀，即係聽 jazz 都可以唔開心㗎。睇你點樣去界定啊？我聽喜氣洋洋都可以唔開心。死老豆，講到咁嚴重。我諗下，我諗我最大感恩我自己啊，自己真係好撚勁。自己真係好撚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係揾啲嘢去記住嘅，揾啲嘢去記得。原來我呢一年都唔係淨係得唔開心，係有好多開心嘢嘅噃。或者嗰啲零碎記憶就係好似頭先咁樣，就係證明自己今年活着咯。哇！咁撚咁，好撚靚，哇！好撚尷尬喎呢個。